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an， 我係啱啱去完一轉韓國翻嚟啦，所以咧又會有啲比較多嘅購物分享。咁不如就首先講咗大家比較有興趣嘅美妝，主要都係一啲 Olive Young 嘅產品。補貨嗰啲咧就係我覺得好好用，而新試嗰啲咧，我今日都盡量試咗上塊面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啲即時嘅用後感。首先講下啲補貨1+1嘅，佢哋好出名嘅 hair mask 咁樣啦，咁我就俾咗另外我知我媽咪幾十蚊嚟講呢，咁大支啦，然後又做到都幾滋潤，又唔會話過分重嘅效果呢，係值得回購。然後喺呢個定妝噴霧啦，我都喺好多條片度分享過噶啦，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嘅。我今次忍唔住咧喺韓國都開咗嚟用，想試新嘢呢，我就買咗呢一支BOH 旗下嘅都係好出名嘅妝前同埋定妝都可以用嘅噴霧啦。但喺我塊面上面咧，就算韓國咁凍嘅天氣，我哋去嗰幾日係有落雪。不過用完佢之後咧，個 cushion 出油嘅情況都嚴重嘅。咁反而咧，我用佢咧就直接連碎粉都唔使上，就咁用 cushion 噴佢咧就已經好 OK。所以呢個我就淨係可以妝前用佢嚟做保濕啦，同埋一個鎮靜舒緩咧，其實都好好嘅。呢一個係值得買嘅。面膜咧，我就攞咗4款係大手入貨嘅。咁 Torridon 呢個大家唔陌生啦，其實如果相對 Torridon 同埋 Medicube 咧，原來我後來發覺我都係中意 Torridon 多啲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嘅精華比較易吸收啦，同埋真係無論咩膚況用佢咧都係唔會出錯，純保濕嘅。咁然後呢一個咧係 ABIB 嘅 Gummy Sheet， 主打鎮靜舒緩，有少少消炎嘅效果，都好適合敏感同埋暗瘡嘅皮膚嘅，因為佢又係唔會話太過滋潤，同埋面膜紙咧我都幾中意。呢個咧我除翻開係大約1500蚊啦，呢個好似係2000蚊左右，呢個抵啊！上次去咧1025呢一塊咧，我係好推薦嘅。咁但係上次好似要成4000蚊，但係今次係2000蚊啫，所以我有大手數入咗好多啦。跟住就係都係我今次發現嘅，呢個都係好出名，喺 Thread 見到好多人分享。粉紅色呢個同綠色呢個相對之下咧，我中意粉紅色呢個多啲，因為佢啲精華流質啲啦，同埋好似多啲。綠色呢個咧就會比較結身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個效果咧又唔係話好大分別。但係粉紅色呢個咧，好似用完之後咧會有一個提亮埋氣色嘅效果，但係綠色呢個咧就係深層保濕。棉片咧呢個 Bioderms 我係未用過嘅，但係因為佢哋嘅 mask 咧就用過，都覺得幾好用啦，所以今次就買咗佢呢個 collagen 嘅棉片。咁佢都係有送一啲散裝嘅 travel size 啦。另外呢個咧我就係見上網都多咗好多好評嘅，呢個都係我本身唔係好識佢嘅一個牌子，叫做 COSRX， 都係一啲鎮靜舒緩嘅棉片啦。呢啲都未用嘅，遲啲再分享。跟住呢個係回購嘅，之前喺 IG Reel 同埋 YouTube Shorts 嗰度嘅 Empties 咧都有分享過呢一個 ABIB 嘅 Heart Lift Essence Pad 啦。咁應該同佢 mask 嘅道理一樣，我就好中意呢一隻棉片嘅，我嚟濕敷啊、抹啊都覺得係好舒服嘅。咁所以我就買咗佢買1送1嘅呢個包裝啦。咁呢個用完之後咧就可以直接將呢個嘅 refill 咧就擺埋入去。然後係呢一個好出名嘅面霜，咁我今日就用咗啦。除咗2支之外咧，仲有送棉片同埋帶去旅行嘅呢一個一次性嘅包裝。搽完之後咧上粉或者防曬啊嗰啲咧，其實係都幾貼嘅。咁但係你話去到香港真係好盛夏嘅天氣咧，可能佢都係未夠清爽。我諗用嘅份量要少啲啦，因為佢係有 squalene 噶嘛。咁但係去到一啲比較秋冬天又或者乾燥啲嘅天氣咧，應該就啱嘅。呢一個同我平時用開 Bobbi Brown 嘅嗰個骨子面相比咧，咁佢嘅流動性係好啲嘅，但係佢都係偏向有少少油潤感。今日我都係用咗佢嘅，暫時嚟講就好似不過不失。濟州 Sparkling Water 嘅 Eye and Lip Remover Tissue 啦，同埋佢呢一個都係同一個牌子嘅卸面嘅，唔係話超級清潔力強，但係好溫和。我買嘅時候純粹係因為見到佢係濟州出嘅咁樣，因為我呢排睇苦盡甘來咧，就都幾期待嚟緊去濟州呢個地方，同埋我哋今次係會去影 post wedding， 仲有 family photo。抹面呢個我諗應該都唔錯嘅。回購嘅系列呢一個咧係我之前成日講話我愛嚟搽 mascara 3寶入面嘅其中一寶，我咪會用 Active 做打底，跟住用 Roman 嘅呢一個 mascara 嘅。我見有啲觀眾跟住我買咧都話覺得好好用，淨係用 Active 嗰支都唔係辦法噶嘛，咁就試下新嘢啦。所以咧我就買咗大家都係上網好多人推薦嘅 Clio 呢個 Q Lash 嘅打底膏。咁我今日都用咗佢嘅，夾咗睫毛之後搽佢咧，其實如果你話淨係追求好自然
片呢，佢已經係有個效果㗎啦。佢係有嗰啲黑色嘅睫毛纖維啦，個梳亦都好細，自然纖長嘅效果亦都幾好，唔會起曱甴腳啦。咁但係你攞嚟打底之後再加 mascara， 當然嘅效果更好。如果有睇早2條片豬仔同我去澳門睇 Jisoo 嘅嗰一個追星片呢，咁我就有講到我呢排好中意用呢一啲免膠水眼睫毛啦。咁我今次喺韓國咧又揾到隻呢個幾好喎，叫做 Tok Tok 啊，都係一啲散開好自然嘅款啦。我覺得呢一個喺我隻眼上面反而啱啱好，我黐2塊咧就已經 OK 啦。咁我眼頭咧就再加翻呢個 Clio 就得㗎啦。咁我近俾大家睇下嗰對眼嘅效果咧係咁樣，因為呢個係黐喺個睫毛底部㗎嘛，所以其實你眨眼啊嗰啲咧都會覺得好自然，係唔會覺得唔舒服㗎，係冇夾嘅，所以大家要分開去買多隻夾啦，或者用翻你自己之前嗰啲。我覺得呢個係比起我上次拍嗰條片嘅時候介紹嗰隻 CHAR 嘅嗰個牌子係好似靚好多同埋好用啲嘅。我今次都大手入咗好多盒呢個 Wallens 嘅保濕膠囊啦，咁但係去旅行用真係超方便。傳說中就話用完佢咧就好似敷咗10塊 mask 咁保濕，咁我覺得又未去到咁誇張嘅。以一個深層保濕嘅急救精華嚟講咧，佢真係做得好好，同埋其實佢每一粒個價錢都好平。如果你未試過，你可以買散裝嘅，但係我通常就買一盒，除翻開其實一盒7粒都係100蚊到嘅啫。佢而家都進駐咗香港嘅，咁但係香港嘅價錢就會稍為貴少少，可能你要遇到佢特價嘅時候買就會抵啲。但係呢個呢，我都係真心好推薦。然後有呢個好出名嘅微針痘痘貼啦，我之前用過韓國另外一款黃色嘅微針痘痘貼，我就覺得好似冇乜料到，用完同冇用冇乜分別。咁呢個都係另外一隻好出名嘅，咁有機會就攞埋佢嚟試下啦。同埋呢個最近超級大熱嘅 Peeling Mask， Olivia 呢個版本係有埋數啦。我諗緊可能今日夜晚已經會敷嚟試一試，係咪真係有上網睇到啲片嘅嗰個咁神奇嘅水光肌效果？大約都要2萬幾汪嘅。呢一個係 Estera， 我上次買咗啲番茄精華啊，仲有其他保濕精華都仲未試得切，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就係啦，俾啲時間我再試下。然後 Brain Green 嘅呢一個潤唇膏，我覺得係絕對好用過 Torridon 嘅。咁我冇自己買過 Torridon 啦，但係我有試過朋友嘅。咁嗰個呢，我覺得真係比較黏粒啊。但係呢一個呢，係雖然佢保濕啦，但係佢係唔會有黐住嘴嘅感覺。每支先10幾蚊就真係好抵啊！我今日咁呢，我就有用到佢，跟住呢，就再加 Colourgram 2號色，真係有好多色係想買，但係嗰個貨架所有我想買嘅色都冇，唯有買咗呢一隻比較 matte 嘅顏色。咁我都試過上手㗎啦，頭先係可以擦嘴啦，同埋擦塊面嘅。終於買咗呢一個已經紅咗好耐、包裝好特別嘅，好似藝術品一樣嘅呢一隻唇膏啦。我今日就係疊加咗呢2隻色，就係我頭先講 Colourgram 嘅呢一支啦，再疊加咗呢一個嘅顏色嘅。咁我買嘅咧呢一個係嘅嗰個版本，仲有最後一支嘅唇膏，呢個係 Roman 嘅。今次咧我就揀咗佢寫住嘅 warm tone 嘅 best， 叫做 The Juicy Lasting Tint。佢就係一啲紅番茄色，應該係好顯氣色。之後再補翻個試色俾大家睇一睇。Roman 嘅呢個新出嘅圓碌碌胭脂，呢一個顏色咧係佢寫住 cool tone 嘅 best， 好顯白，好好用。但係佢用落個嘴度咧就又係冇咁顯色嘅。通常佢哋而家出呢啲面又用得，嘴又用得嘅咧，你是但一 part 用咧，一定係會靚過另外一 part 嘅。呢個我就覺得係用喺塊面度係好靚，真係有韓妹水光肌嗰種感覺。不過以而家香港啲天氣咁潮濕嘅情況下咧，我諗如果一陣風吹過啲頭髮咧，係一定有機會黐實晒，所以應該唔會 keep 到呢一個而家喺室內嘅妝容嘅，一定要 set 水分。呢啲只可以喺日本、韓國嘅時候出現嘅啫。買 Roman 呢一個波波胭脂嘅時候咧，佢都有送到一個應該係擦嘴，令到個嘴更加 glossy 嘅一個閃閃。咁如果大家想豐唇或者再有glass lip 嘅感覺咧，就可以加埋呢個啦。今次都買咗一盒非常之春天蜜桃色系嘅 Wig Mix 眼影，佢仲送咗個同一個色通都係蜜桃色嘅一個胭脂膏嘅。呢個呢，我今日就加咗喺眼底呢個三角區嗰度，又係可以幫手修飾下個淚溝。呢個好明顯係 warm tone 啦，係咪？佢夾落去呢個 cool tone 嘅胭脂度呢，其實又 OK 嘅，所以我就覺得有陣時唔使咁執着，一定要成塊面 cool tone 或者成塊面 warm tone。今日嘅眼妝呢，就
就都係用 Wigmix 嘅呢一個粉質方面呢，我覺得係好好喎，完全唔飛粉，顯色度方面呢，都比我想象中係好啲嘅。因為我今日其實淨係用咗呢個色啦，同埋呢兩個色，仲有呢一個閃閃色去畫呢個臥蠶，幾適合春夏天嘅，同埋佢又有啲深色可以俾你做翻一個深邃嘅效果，再加埋啲睫毛啊嗰啲，其實已經好夠做噶啦。跟住我買呢一個祛痘神器啦，我覺得真係幾好喎。嗱，佢有3隻 size 嘅，大支裝、中支裝同埋細支裝，唔算係嗰啲去暗瘡嘅藥啦，但係佢係嗰啲專門俾痘痘肌可以鎮靜舒緩平復嘅，所以你就算搽過咗你本身生暗瘡個位都 OK。咁我之前呢度有粒好大粒嘅石頭瘡啦，早幾條片都有出現到啦。我搽完佢嘅2晚之後呢，佢真係平咗，呢個係好值得買嘅，大家望下。認住呢一個樣 Olive Young 嘅所有美妝產品咧就已經講完啦，咁我哋就講下香水可以刻名嘅呢個 LOE， 佢喺好多地方都有分店嘅，我就喺甲歐亭買嘅，呢個寫住 Laundry Scent。佢咧有啲似 Byredo 嘅 Blonde 嗰個味道啦，真係好清新、好乾淨、好適合春夏天嘅味嘅，應該都係會瘋狂用。但係我發現佢嘅持久度係都幾不足下嘅。咁佢一支大約200零蚊啦，咁你唔可以要求太高嘅。你想佢個味道 keep 住咧係要補噴嘅，大概3-4個鐘左右就會消失㗎啦。係 Blue Elephant 買咗副眼鏡，咁呢一個同我上次白色嗰副比咧就冇咁翹啦，但係又係而家比較興嘅嗰啲細框啦，但係喺個頭度呢係咁樣嘅，但係喺塊面度呢，我覺得都算係咁噶啦，即係我塊面咁大呢，佢都叫做修飾到。同樣嘅呢副眼鏡呢，我都買咗比較翹，呢一副係5萬won，即係300幾蚊嘅啫，同埋佢個包裝有咁樣。其實戴上眼呢，我覺得呢副係舒服過我之前白色嗰副好多，所以呢個我應該真係會幾經常帶出門口。衫褲鞋襪呢，我有行到明洞、弘大、甲歐亭同埋漢南洞。Rest and Creation 上次去韓國呢，都買咗件長袖嘅灰色，好簡單嘅一件衫，但着上身係好睇嘅。咁呢個都係啦，Polo 靚環間全開紐啦，佢有幾隻色嘅，我就想比較特別啲，就揀咗呢個清新啲嘅藍色啦，着上身咧就好似都幾顯氣色。但係佢哋啲衫咧就唔平嘅，如果呢啲咁樣嘅長袖咧，其實都要10幾萬won嘅，你一定係要揾到個 cutting 靚啦，或者你覺得佢個顏色係好特別啦，好想買啦，咁你先買啦。因為我今次係特登唔想行翻之前弘大明洞嗰啲小店，我係想睇翻呢啲牌子，因為我係而家啲衫都想着耐啲啦。Rest and Recreation 咧，佢嘅專門店咧淨係得漢南洞有嘅啫。如果你想去汝矣島現代百貨嗰間度買咧，其實佢係得好少款嘅，咁所以大家都係唯有要去漢南洞。咁另外就買咗呢一件好修身嘅開胸嘅一個針織，嚟緊香港嘅天氣應該都唔係好着到㗎啦，因為好似都就嚟熱翻，挨近20萬won嘅。所以係差唔多要1000蚊。另外咧就仲買咗件 T-shirt， 咁本身我冇諗過我會着得到呢件 T-shirt 嘅，因為佢又係 free size 白色，但係着出嚟咧又離奇地都幾顯瘦喎，就係一件好普通有個 logo 仔嘅白色 T-shirt， 唔係薄身嘅人一定要着比較大領嘅先會顯瘦嘅，同埋佢個底咧係唔係平嘅 shape 㗎，佢係前長後短嘅，另外佢係唔透嘅，所以我覺得呢件都係好正。另外一件環間嘅衫出現了。呢件咧係我去睇 GD 演唱會當日，為咗呢個應援要着紅色衫，所以我就揀咗呢件韓國牌子 Bad Blood， 係行一啲美式嘅風格嘅。我之前都有買過佢哋啲 T-shirt 啊、長袖衫，我都幾中意呢個牌子嘅。但係咧佢哋啲售貨員嘅態度咧，so far 係我喺韓國遇到過最差嘅。我係喺汝矣島百貨嘅嗰間會出現呢個情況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就去佢其他分店買啦，完全唔同嘅，因為佢係針織款啦。我身上面呢一件咧係 Polo 質地，同埋佢係短版啲嘅，亦都係可以全部開晒紐嘅。咁你入面着背心當佢係外套都 OK 啦。咁另外佢中間呢度咧就有個咁樣嘅刺繡圖案，所以都幾靚。同埋呢個都係 free size 嘅。另外一個又係而家嘅小眾品牌好紅嘅，叫做 SINOON Sinoon。我唔嘗試去讀啦，咁佢着上身係有一種高級感、寬鬆嘅版型，比較大件啲嘅。我記得佢都係10零萬won，可以襯翻下半身嘅呢一啲咁樣嘅灰色短裙仔啦。咁呢條咧我係真係求其喺明洞買嘅啫，1萬won啫。然後有呢啲蝴蝶結，我都買咗條黑色嘅呢啲裙比豬仔啦。上次睇 Jisoo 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同佢母女裝。另外呢個牌子好素色，係非常之韓妹，好清嘅感覺。佢個 cutting 咧唔係一般嘅 polo shirt 咁
簡單。呢件都要69,000 won， 望落去佢係好透嘅，夏天着咧就唔會熱死人。個版係偏寬鬆嘅，我着上去就唔會掹住個人，因為呢啲咁樣嘅短袖針織咧，如果個 cutting 唔好睇咧，係好容易好顯肥。因為我條頸咧係短同埋粗嘅，咁有呢個 polo 領去修飾一下條頸咧，反而成個人嘅線條感望落去係會好啲。呢個就係有個細細地嘅 logo 仔，其實都基本上唔會睇到噶啦。呢件衫我係覺得個質地同埋個款都好好，跟住呢隻灰咧又係都好高級。跟住咧我喺 Set2 買咗呢一件好開心嘅粉紅色 T-shirt。係啦，有佢哋個 logo 啦，仲有佢哋好出名嘅呢一個檸檬仔啦。咁佢就寫住 Endless Saturday， 即係永遠唔使翻工。呢件貴啲喎，呢件要79,000 won，仲貴過頭先嗰件 polo shirt 啊。呢個粉紅色着上身超級顯白，都好多人問我喺邊度買㗎。一件運動型嘅褸啦，咁佢個顏色就係好正嘅大地色系，佢係有啲1988 feel 嘅嗰啲復古型嘅褸。呢一個扣位咧，其實都做得好精緻啦，同埋呢度又多咗粒紐啦。我覺得其實呢啲韓國小眾牌子嘅衫咧，佢哋係做得好精緻嘅，真係。仲有一條橡筋索住啦。咁今次喺韓國都有幾日係有着到佢嘅。明洞嘅鋪頭我仲買多咗一條呢啲裙仔，都係用嚟襯下嗰啲 polo shirt 啊，同埋嚟緊夏天着都係1萬 won 嘅啫。最後呢2-3年會着埋呢啲裙仔嘅啫。因為我今年都已經真係35。喺 Marley 咧就買咗一頂冷帽，唔好問我點解呢個天氣仲要買冷帽，因為我上次去韓國都冇諗過咁凍。戴上個頭度，佢個型都係好好㗎，即係佢係好顯頭細，好特別嘅灰色，所以都唔使諗就買咗。價錢大約係200幾蚊。咁另外係阿波喺呢一趟旅程買嘅唯一一件衫，係咁話自己睇唔啱啊，屋企有好多衫啊，唔使着，都係 Marley 嘅。我覺得佢隻顏色都幾好睇，呢個唔睇300蚊。同埋係加大碼呢一個藍色再襯呢個灰色咧，又係冇死嘅，着到個人應該都幾精神。喺 Style 買咗套半價嘅 Cinnamoroll 長袖睡衣，個質地都幾唔錯，同埋好 Q 啦，粉藍色，好簡單嘅睡衣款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就仲買咗一套而家都好興嘅嗰啲運動套裝啦，即係無論 Arlo 啊、Lululemon 啊，或者各個嗰啲韓國其他嗰啲貴啲嘅牌子都有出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呢，一啲都唔貴得嚟，佢個質地又好薄，好啱香港嘅天氣啦。同埋我覺得佢係好舒服嘅個料，上身同下身係可以分開買嘅。咁我上身個風褸就買咗 M， 因為想寬鬆啲一着出嚟。跟住我下身嘅呢一條橡筋褲呢，就買咗 L， 做運動啊，或者出街啊，日常再着呢個白襪再襯波鞋嗰啲都係好 OK 嘅。今次嘅童裝收穫有3件，咁呢間呢叫做 I Love J， 好似係我上次買豬仔嗰件貓貓背心嘅嗰間，就買咗件呢一啲美少女水手裝。咁跟住呢，就有一件超級韓國嘅黃色 hoodie 俾包子，另外呢，就係有一件我覺得好好睇又可以應援 GD 嘅外套俾佢哋兩個。其實佢哋兩個都啱着嘅，一個就啱啱好 size， 包子咧就可能 oversize 咁樣。呢個我就買咗110，然後質地都好好啦，同埋個 pattern 真係唔會咁容易揾到咯，好開心啊！呢件着上去，我諗嚟緊去濟州都係會俾佢哋着呢件。拍完呢條片之後先醒起，原來我未介紹呢頂帽啊，佢係嚟自 AE 嘅呢個品牌，佢顯得塊面同個頭超細咯，簡直係大頭人最適合嘅帽啦。翹耳仔戴咧都幾好睇嘅，總之佢就戴得塊面真係好細啦，係嘛？咁佢個價錢呢，我記得好似都係200零蚊嘅啫。佢喺漢南洞有分店嘅，可以去睇下。佢仲有一啲拼色款。啱啱 Olivia 咧都講漏咗，買咗呢支有色防曬，我試過啦，就個感覺係舒服嘅，但係不過不失啦。最出名咧係佢哋嘅配方好天然，同埋佢哋冇色嘅嗰啲防曬。但我實在太多冇色防曬啦，所以我死都買一支有色嘅嚟試下。但係我感覺都係舒服嘅，香港嘅夏天用咧都冇乜負擔嘅。我終於分享完今次嘅首爾購物分享啦，好攰，我到呢刻都未食嘅。中意嘅記得 lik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關於 shopping 嘅攻略同埋酒店嘅分享呢，我之後會喺 IG Reel 嗰度再分享嘅。拜拜。